大家好，我同我個好朋友拍電影啦。好，我喺度採緊礦啊，偏，快啲過嚟。傾，好，坐完呢度，坐呢度。咦，你係邊個嚟噶？跟住佢話我係呢度嘅人，呢度係唔俾採礦啊。跟住話你採唔係我，佢話你採礦嘅話要坐監噶。要坐監嘅可以唔坐監啊？我講嘅，跟住到佢，梗係唔得啦。跟住我屋企有好多家人啊，我要顧住我，所以我走佬啊，走啊，唔好追我啊，求下你啦，放我一命啊，走啊，翻歸我要走啊。如果我屋企冇人養噶，走啊！咦？嗰個人捉唔到我嘅，佢過嚟啦，走啊！我倒後鏡見佢，哎呀，撲落街添！我話走，避！我一定要走啊！我一家大細冇人養噶。跟住我無端端好似好暈咁啊，跟住衝落去，捉住我！跟住我仲未昏迷之前，見到我俾人捉咗，跟住就咁昏迷咗，就係咁啦。等下一集啦，拜拜。